咁咧阿寶寶龍有一次又跟我過去一齊睇啲伙計啦咁。阿寶寶龍有一樣嘢好嘢，佢淨係叫阿九哥前九哥後，九哥話乜就係乜。啲女仔會問㗎，阿寶寶姐啊，咁單日點？哦，九哥話事嘅，九護士話事嘅。你問有咩問九護士？有乜嘢你問九護士？佢唔會扮嘢，即係佢唔會喺你啲伙計面前扮鳩嘢。如果喺呢啲伙計面前扮嘢，你第日點管翻伙計啊？哇！你咁撚怕老婆啊！即係你完全冇撚晒飛嘅，你連食住班伙計嘅機會都係零。嗯，好似班伙計個個，你知班伙計個個都做雞㗎啦。即係班伙計唔係嚟傳教噶嘛，班伙計真係同人上床啊嘛，班伙計唔係嚟呢度做傳教士啊，大佬，班伙計日日幫人吹燒奶屎忽窿噶嘛。咁班伙計電你攬你好正常，啱唔啱先？係。佢同你一齊食波餅啊，諸如此類嗰啲，呢啲應該係當食飯嘅。啱啊！阿寶寶龍完全冇詐型不但止，企埋一邊，真係㗎。喺個竇口裏邊，嗰啲伙計攬住我傾偈啊，諸如此類，佢企埋一邊，企埋一邊傾下偈啊，諸如此類嗰啲，完全冇詐型啊，唔會覺得話啊你做乜咁樣樣。伙計就係做呢啲嘢先氹得你歡心。講真，同埋個伙計就可以俾到呢啲嘢去氹你歡心啊嘛。我有個學生係而家係即係有，即係佢係其中一個小財團嘅老闆啦。係嚇，佢係做一啲新型嘅紡織機嘅。係。即係而家咧有嗰啲電腦即係電腦製版，即係咧佢做衫咧，咪你要做個字樣。係啊。佢啲電腦製字樣嘅。係。佢係做嗰啲機嘅生產商嚟。係。咁我上個禮拜請佢入嚟飲茶，我先知道。係。咁然後咧，我話咁啊跑大陸咁多年，咁啊大家講下啲男人經話。哦，即係佢男人嚟嘅都。男人嚟嘅。你請佢邊度飲茶咧？咪錦田咯。嗰間茶樓。係啊。咦，佢又揾齊嘅。唔可以咁，佢入嚟跟我學嘢啊嘛。哦。跟住然後即係大家傾開偈咁樣，咁佢係中意影相嘅。係。咁然後咧就大家傾開偈，先知道原來佢係一個老闆嚟。係。跟住然後咁啊，老闆都係人啫，係咪？啱。咁然後咁啊講起佢喺大陸嗰啲經驗啦。係。咁啊幾好喎，其實咧佢就係好清晰嘅，即係冇啊，即係飲茶灌水工具嚟嘅啫。啱。佢話但係咧就所做嘅都好難避免啊，一定要做噶啦。係。同埋咧即係呢個即係埋單找數呢啲係事必啦。啱。咁然後咧佢就話咁多年來我老婆冇問過。啱。你問嚟做咩？係佢話冇問過，即係佢話。其實講真，佢老婆係同事嚟嘅，係佢秘書。其實係佢秘書。以前講緊約邊條女去邊間舞廳，唔係去邊間夜總會，落邊間機場都係佢 book 嘅。係。佢點會唔知咧？係。咁但係呢個你亦都唔需要潔身自愛，因為落到去做生意做得成就係有時要靠呢啲槓桿。啱。係啊，即係你冇呢個槓桿咧，你冇理由同埋你係好戇居噶嘛。你冇理由同個老細講，老細。我係末世聖徒教主，嗱我而家咧就同你講呢個可蘭經一章二節，我哋係不應屌屎忽，不應吸煙，我屌你，我俾你講呢啲，我不應俾生意你做冚家產，你應該食屎啊！你理應食屎。跟住然後咧，我都覺得即係我今日再同佢傾偈，佢已經係50歲嘅已經。係。即係咧，佢同我講翻，佢話。冇啊！我哋又冇要細路，其實就大家早就 agree 咗㗎啦。大家要尊重。咁佢話生意 OK 啦，個人啊開開心心咁樣。我話咁平時做啲咩？冇啊，買啲水咪氹下老婆開心啦咁樣。係。佢話你唔覺得氹人開心，自己又高興啲咩？哇！即係你翻到去咧，見到咧係一啲經過咗咁長時間，即係咁多經歷之後，大家最尾就過翻啲好簡單嘅生活，即係。我其實都幾敬佩佢嘅，其實係同埋人咧，女人啊，香港嘅女性攬住男人嘅心，點解留唔到？少咗一份嘅尊重，少咗一份嘅信任。嗱，今期呢個我又都帶又呢個朋友又出場啦，曾凡哥。曾凡哥喺今次明報周刊寫乜咧？佢就係有個柒頭皮，去外國出 trip，咁咧就喺個袋度收埋啲避孕袋，又驚俾老婆睇撚到啊！屌你老咩？去屌閪嘅時候又驚啊！去撚到邊度屌閪？香港唔撚夠膽啊！又驚俾老婆睇撚到又呢條路嗰啲。你哋去廁所啊？你梗係講呢句。唔係，我哋一齊入廁所講，屌你錄撚住阿筍嗰個撚咗屙尿先。嗱，咁咧嗰單嘢咧就係佢喺即係個老婆，佢驚個老婆摷撚到佢啲避孕袋。嚇！咁咧我話俾大家聽。我哋出 trip 嗱，發明家你啊，我係有時都會出 trip 啊。發明家出 trip 一出，試過係出幾年。
你估佢老婆唔知咩？屌你去滾！屌你老咩？你唔去滾先驚啊！啱唔啱啊？即係你去滾就一定㗎啦。你唔去滾就肯定係你變態。咁我出村，我話俾你聽，阿寶寶龍咧，嗰啲避孕袋係佢親手擺落去。你去做生意，你話你唔去夜總會，冇人信，你亦都會做唔成嗰單生意，啱唔啱先？即係你冇可能就係話我做生意，我唔去夜總會。即係你有時講到尾就係你要 recognize 咧，即係人就要 recognize，我哋係有人類嘅需要咯。啱啊！咁然後即係你好似話，喂，我就算幾中意你都好，我唔可以長時間唔食飯㗎嘛。啱啊！啱啊！但係有好多女性就係話一樣嘢，喂，屌你唔尊重我，尊重有分好多個方面。我翻到嚟屋企嗱，我亦都好尊重寶寶龍。做嘢唔該前唔該後，大家兩公婆好尊重大家，相敬如賓。真係相敬如賓，冇呼呼喝喝。嗱，阿貓姐點解成日話拍拖拍唔成啊？成日就即係呢個男友甩咗之後，又係第二個男友，又不斷咁樣甩男友，就係因為佢有一樣嘢係香港好多女性嘅通病，成日就係問啊，我點解好多手段都留唔到男人？你有好多手段都冇用，你唔信人。信任係好難嘅。嗱，有一次係一個稀有嘅產物。有一次有寶寶龍就同同事去旅行啊。咁咧佢個同事係男人嚟嘅，即係我記得係兩個男仔兩個女仔。咁咧佢就問我，喂，我想同兩個男仔兩個女仔，即係夾埋就一 pair 人啦，去旅行。我話你咪去咯，你唔驚咩？即係有咩好驚？即係如果你要去有婚外情或者有婚外欲嘅時候，我控制唔到。你有。你唔俾我知，咁咪高手咯。你有我知道，亦都我覺得你試得多樣化啲，你會知道邊個係好，邊個唔好。市面上有更加好嘅產品，你夠去揾，啱唔啱先？即係你唔可以用啲好老土嘅手段去留住一個人，就係話你一定要中意我。嗱，喺一套戲裏邊，阿張柏芝講過一句説話，呢句説話真係毒害咗香港好多女性。你啊，第日點都一定要縱壞我啊！你憑咩要我縱壞你？身材，身材好多人好過你。憑你嘅智慧，你講呢番説話已經冇智慧；憑你嘅信任，你講呢番説話已經對我唔信任。係，同埋佢哋即係咧，你見到佢講呢番説話嘅時候，其實咧都係將咧嗰種其實點講？其實係一種自私嚟嘅。係啊，講到尾係一種貪心同埋自私。係，其實係發揮到好極端。即係咧，其實咩叫縱咧？縱後邊咧有好多意喺裏邊啦，即係包括咧係即係金錢上面嘅付出啦。係你要用，即係其實咧，你點樣有時香港有時啲男人係精神病嘅，其實咧係將自己，即係其實係要將自己所有嘢全部俾晒佢。係嗰個情況係好似我朋友咁樣，我有個 friend 佢女朋友，即係大家揾錢唔多嘅，跟住佢女朋友想買個喵喵袋咁樣，妹妹啊，妹妹，即係。你係做緊啲幾皮嘢喎？嗰間唔係你個 cast 買嘅，即係啲嘢咪買咯。嚇，係你有時你見到好多古惑仔買個 LV 袋咁樣，喂，大佬個月揾7000蚊，又會剩幾百嘢，一年之後先買到咁樣。好，你係合理嘅，即係唔係你係合理嘅意思咧？就係你都係用你自己辛苦揾翻嚟嘅錢咧去處理呢件事。但係咪合情咧？咁啊係喎，呢樣嘢就即係你係咪真係你呢件事你咁樣做係啱定係唔啱咧？咁樣你都要諗下喎。即係咧，如果你係喂你男朋友愛你，你愛唔愛佢咧？啱。其實即係錢咧，雖然講真，有時呢個唔係話真係佢係放到第一線，我哋要考慮嘅。但係即係佢可能係拎緊佢生活上面嘅必須。係。你攞咗呢嚿錢嘅時候，代表住咩？佢屋企人使少咗。係，或者佢生活上邊，佢生活嘅水準降低咗，降低好多咯。你譬如話，喂，你有幾廿萬喺個袋度，使1-2萬冇所謂。啱啊啱啊。係啊，咁睇下你人哋最尾都係得個1000蚊咁樣。啱啊。係啊，即係所以咧，呢個聖經裏邊都有講啊，即係咧寡婦嘅捐嘅好少錢啊，係比呢個富翁捐嘅好多錢係更加嚟得矜貴。咁但係少嘅錢應該用喺啱嘅地方啊，特別係你個男朋友啱開始嘅時候冇幾耐，佢嘅錢對佢個人嘅 develop 係好重要。啱啊，佢可能就係去 whatever， 即係佢可能係投資開個年宵單檔都賺幾皮嘢咁樣。咁但係喺 practice 裏邊知道自己嘅問題喺邊度啊，至少做唔成生意都有個原因啫嘛。啱啊。嗱，你寧願你個男朋友梗係有志向去做啲啱嘅事。而家香港女冇呢啲嘢，屌你！所以點解我話最中間咧係一種自私，係因為你其實係冇你中意佢咧，你係應該去諗，去用佢嘅方法去中意佢啊嘛。啱啊。